早晨，今朝想分享一本書，叫做《別對每件事都有反應》。嗱，你有冇試過朝早一開電話呢，就見到十幾個 message，裏面有同事、客戶同埋朋友呢。然後呢，你就開始心急啦，覺得全部都要立即回覆，搞到呢自己好似好忙好趕。其實啊，好多嘢係唔使咁快有反應嘅。呢本書呢，就係教我哋呢樣嘢。呢本書嘅作者呢係星野俊明，佢係邊個呢？佢係日本國寶級嘅庭園設計師，同時呢都係一個和尚。點解一個設計師會寫呢本書呢？因為佢發現無論喺設計庭園定係修行呢，道理都係一樣，唔係每一樣嘢都要即刻處理嘅，唔係每個聲音都要回應。好似日本庭園咁樣，裏面有石頭、有空地、有留白。留白呢就唔係冇嘢，係有意思嘅空間。我哋嘅人生都係咁，要學會留白。呢本書想講啲咩呢？好簡單，係選擇性回應。你唔需要呢對每件事都有反應嘅。有人鬧你，唔一定要鬧返轉頭；有 message 唔一定要即刻覆；聽到唔啱嘅嘢呢，又唔一定要即刻反駁㗎。原來真正有智慧嘅人呢，係識得分辨乜嘢值得回應，乜嘢可以放低。呢個呢就並唔係冷漠，係保護自己嘅精力，留返俾一啲重要嘅事。書裏面呢就有90幾個練習，我揀3個最易嘅同大家 share。第一個3秒法則，當有人講咗啲嘢激親你，你試下停低3秒，深呼吸，等自己冷靜啲，跟住先至決定點樣回應。我試過以前有同事呢就講嘢串我，咁我即刻呢就想反駁，咁而家呢我會停幾秒諗清楚，好多時呢諗完呢我就會發現，咦，佢其實又串得啱喎，又或者呢樣嘢係唔值得我嬲嘅。第二個呼吸觀察，好簡單，揾個位坐低，瞌埋眼，慢慢深呼吸5次，專心感受點樣入氣同埋出氣。你可能會話吓，喂，唞氣咁簡單都要練，但係你試下啦。我哋平時根本就唔留意自己點樣呼吸。當你一留意嘅時候呢，你就會發現吓，原來呢，你可能成日嘅呼吸都係好急同埋好淺。每日試下2-3分鐘，咁你就會呢，冇咁容易俾情緒呢帶住走噶啦。第3個呢，就係每日留10分鐘，乜嘢都唔好做。呢個呢，其實幾難噶，因為呢，我哋習慣咗做嘢啊嘛，一有時間呢，就要睇手機、睇片、覆 message。但係你試下每日揀一個時間，可能係朝頭早又或者夜晚，留10分鐘俾自己，咩都唔好做，唔好睇手機，唔好諗嘢。一開始嘅時候呢，你會好唔習慣噶，可能會覺得好悶，好嘥時間。但係呢，慢慢呢，你就會發現呢10分鐘呢，其實就係人哋所講嘅放空啊，佢會令你好輕鬆、好舒服嘅。點解我哋成日要即刻有反應呢？其實不外乎就係因為我哋驚啲咩啊？驚人哋覺得我哋冇禮貌啊，驚人哋覺得我哋唔重視佢啊，驚自己控制唔到啲局面啊，咁樣咯。但係咧，作者就話真正嘅自信啊，並唔係我哋可以控制所有嘅嘢，而係我哋知道乜嘢可以控制到，乜嘢控制唔到。就好似天氣咁樣啊，你控制到落唔落雨咩？但係你可以控制自己帶唔帶遮噶嘛。呢個咪就係盡人事聽天命咯。唔係叫你放棄，係叫你將啲精力啊放喺一啲適合嘅地方。
別對每件事都有反應呢本書呢，最想教我哋嘅呢，就係留白嘅智慧。嗱，唔係每件事都值得你花時間嘅，唔係每個聲音呢都需要你嘅回應噶喎。嗱，學識分辨先至可以活得自在開心。嗱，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呢就到呢度，希望呢本書可以為你帶嚟啟發。我哋下次見啦。多謝你嘅收聽，唔好忘記按讚、訂閱、撳鐘仔，咁先可以好容易揾得返我哋。下次見。